好慶幸有你哋呢班姊妹喺基本上係我人生入邊每一個階段陪我成長、陪我長大、陪我見證住我同 Ocean 嘅認識。跟住又見證住你同 Ocean 好開心咁樣，可以今日終於可以做到夫婦。我就覺得今日 Angie 你真係最靚嘅，所以你今日咧靚靚出嫁，戥你好開心。雖然你係我哋咁多個年紀最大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好似我阿妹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我親阿妹咁樣，跟住而家好似見到自己阿妹要出嫁，哇！你嫁得出啊！我覺得。終於嫁得出啦！係啦，收下啲皮俾你啦，今次。好幸福快樂。Angie， 今年係我哋拍拖第5年啦，終於嚟到今日結婚呢一步。喺我哋第一次見到你嗰一刻，我就係覺得呢個女仔好得意，都估唔到可以今日去到呢一刻背住你講心底裏邊嘅説話。而家諗翻起喺維園第一次拖你手嗰下，我都仲會緊張到卜卜跳。估唔到你冇揈開我，我好開心，亦都好驚訝。回想起呢5年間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，疫症啦、轉工啦、旅行啦、籌備婚禮啦，有開心亦都有唔開心。我哋好少鬧交，因為每次鬧完交我都會覺得好辛苦，好想快啲氹翻你。我希望我哋嘅未來都可以一齊經歷唔同嘅嘢，完成人生其他嘅 bucket list。就算對未來有啲不安，我都好想好似最初咁樣捉住你隻手，一齊行落去。永遠共你去抱緊，一生中百樣可能，愛上你是種緣分，簡單的一吻，手心的抖震，示意我再不必孤單寄生，只想會有日可能與你共乘的身份，要回望這生也有你陪襯。我之前同你講過，一路都有個少少嘅願望，一個人生嘅少少願望，就係喺感情路上1蚊打爆機，即係第一段感情，亦都係最後一段感情，結婚終老。好多朋友都聽我講過呢個願望，但係佢哋都覺得邊有可能啊？呢個世代個個都拍好多次拖先揾到老婆㗎啦。但係我今日終於做到啦，係你令我達成呢個人生願望。從來不相信一生一愛侶，從來不堪一對，別再等，別再等，是你的聲音給方向感。我陳海洋願意你梁子欣為我合法妻子，不論生老病死、貧窮疾病，我都會對你不離不棄，互相扶持。我願意永遠守護你、愛護你，與你偕老。示意我再不必孤單寄生，只想會有日可能與你共乘的身份，要回望這生也有你陪襯，不作陌生人，只做你情人，不枉此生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梁子欣願以你陳海洋為我合法丈夫，不論生老病死、貧窮疾病，我都會對你不離不棄，互相扶持。我願意永遠守護你、愛護你，與你偕老。